各位歡迎收睇6點鐘新聞，先同大家睇今日嘅新聞重點啊！港人大致用嘅名貴手袋或者係珠寶北上，如果總數超過2000蚊人民幣，可能會被內地海關徵稅。當局近期加強抽查，相信主要係針對走私高科技產品。到咗台灣嘅失蹤珠海旅行團嘅家屬，希望當局加大力度搜索。詳盡嘅新聞內容，繼有港人攜帶自用嘅 iPad 北上被內地海關徵稅之後，攜帶名貴手袋、珠寶都有可能被徵稅。嗱，原來咧按照海關總署嘅規定，入境旅客，例如係港人攜帶自用嘅物品，如果超出總值2000蚊人民幣嘅話咧，內地海關就可以對超出嘅部分徵稅㗎啦。據了解，近期走私高科技產品，例如係 iPhone 或者 iPad 嘅個案增加，咁所以有關方面加強抽查。李盼龍去羅湖嘅口岸睇過。喺羅湖口岸，呢一啲用手推車運送大包細包貨物返內地嘅情況好普遍。最近海關加強執法，有經常往來兩地嘅香港人都覺得近期嘅抽查嚴格咗，喺等候檢查嘅櫃位甚至會出現人龍。多咗好多啲機器咯，以前平時冇㗎咯，咁而家就多咗好多機器會檢查咁樣咯。而家 check 得好嚴咯，係咯。檢查較以往嚴格咗，執行嘅時候有咩人受影響呢？呢個男人帶咗一部 iPhone， 價值超過2000蚊人民幣，即係超過咗可以攜帶自用物品嘅價值上限。佢同檢查嘅關員解釋，個電話係自用㗎。冇嘢講，我摸完我個袋之後就俾我過啦。不過，經常往返深港兩地嘅水貨客就承認，佢哋嘅生意大受影響，尤其係電子產品好難先至可以過關。即係如果你炒客啊，譬如話啲 iPod 啊、iPad 啊嗰啲咁炒客咁都幾難行㗎。如果譬如話佢海關好認真咁去處理呢啲事情嘅話，咁變咗話差唔多有6-7成啊，咁都即係生活都成有啲問題㗎。唔少返內地嘅香港人都話，最近內地海關抽查個人物品嘅情況比以往嚴格，如非必要都唔會帶一啲貴重物品，好似一啲電子產品同名牌手袋返內地。亞洲電視記者李盼龍報導。原來而家規定入境人士可以攜帶自用物品嘅價值限額喺08年初已經開始實施。我哋問過海關總署係咪任何超過2000蚊人民幣嘅物品入內地境就可能會被徵稅？海關總署就話要再了解。而根據而家嘅規定，海關係可以對入境嘅旅客放行旅途自用嘅必需物品。海關總署喺8月中發出第54號公告，指出入境居民攜帶個人自用總值喺5000蚊人民幣以內嘅物品就唔使徵稅，而非居民好似係港澳人士攜帶計劃留喺內地自用物品嘅限制呢，就係2000蚊人民幣。換句話嚟講，係咪如果港人帶總值超過2000蚊人民幣嘅物品進入內地，咁就算係自用嘅話咧，都可能會被徵稅呢？嗱，大家計一計啦，如果去內地嘅時候孭個袋、帶隻手錶，連埋部手提電話，分分鐘咧都貴過2000蚊㗎啦。咁到底會唔會被徵稅呢？我哋就曾經向北京嘅海關總署查詢過，咁佢哋就話要先再了解情況。還是等他們提供有關的解釋，然後我再根據他們解釋回答您吧，好吧？其實呢一個徵稅規定並唔係喺今年先實施㗎，早喺07年，海關總署已經發出相關嘅公告。據了解，深圳海關係鑑於近期走私，例如係 iPhone 同埋 iPad 等嘅高科技產品情況太嚴重，加強抽查，主要針對走水貨嘅人。內地傳媒報道，即使係自用物品，亦都唔等於可以免稅。中國海關對旅客進出境行李物品有嚴格規定。至於短期多次往來港澳地區嘅旅客，海關就可以放行旅途嘅必需物品。對於內地海關近期加強抽查旅客攜帶奢侈品入境，旅發局主席田北俊就話：密切關注事件對旅客嘅影響。有內地自由行旅客就話會減少喺香港買嘢，又希望內地當局放寬5000蚊就要徵稅嘅限額。施樂秋報導。香港係購物天堂，名牌手袋喐啲都要幾千至過萬蚊一個，過萬蚊一兩架金飾，買一條金鏈使費都唔平㗎。呢一啲全部都係內地旅客嚟香港幾乎必買嘅消費品。不過如果帶返內地，就要繳付10%至20%不等嘅稅項。內地旅客仲會唔會買呢？很能影響啦，你要打稅還能買得少啊。本來過來香港買，就是因為這邊有免稅，然後又便宜嘛，所以才會想着去買。現在呢？現在的話，如果要打稅的話，那就跟大陸差不多了。
內地海關過去一直有規定，內地居民攜帶自用物品入境，只要價值超過5000蚊人民幣就要徵稅。近期海關突然加強執法，抽查多咗。本港入境團旅行社相信措施主要係打擊水貨客，但可能會對高消費嘅內地自由行旅客有一定影響。個人遊啦，即係佢可能咧喺一啲城市收入比較高啲嘅，佢可能買一啲比較名貴啲嘅名牌。咁呢啲咧未必係參加旅行團㗎嘛。咁佢個人遊咧，咁佢購買嘅時候，咁佢就要決定啦，或者甚至乎佢有心理準備，需唔需要有可能要打稅咧等等。佢又話：業界暫時唔係好清楚內地海關最新嘅執法準則，希望當局解釋清楚。唔少內地旅客嚟香港旅行啦，其實最主要都係為咗購物嘅啫。佢哋都希望啦，可以將5000蚊嘅徵稅限額提高，等佢哋嚟香港買嘢都買得開心一啲。亞洲電視記者施樂秋報導。內地再有反日示威，重慶有超過1000人遊行去當地嘅日本領事館，期間被警方驅散。姚嘉欣報導。遊行喺下晝開始，示威者先喺重慶朝天門廣場聚集，遊行到日本領事館。參加嘅大部分都係年輕人，佢哋着住寫有反日口號嘅衣服，手持捍衛釣魚島嘅標語。釣魚島本身就是中國的領土，日本必須組織調查，他的佔領釣魚島的行為就是海盜行為。新加坡聯合早報報導，警方喺遊行開始前已經試圖驅散示威者，不過唔成功。個幾鐘頭之後，先喺日月光廣場將示威民眾驅散。上個月初，中日船隻喺釣魚島附近海域碰撞事件發生之後，內地多個城市接連爆發反日示威。外交部發言人馬朝旭話：政府唔鼓勵非理性嘅反日活動。我們主張應當依法理性地表達愛國熱情，對非理性違反法規的行為是不贊成的。日本共同社報導，日本當局計劃喺星期3或者星期4俾部分嘅國會議員睇事發時嘅片段。中日關係雖然仍然緊張，不過一度中斷嘅文化交流活動恢復。日本駐華大使館星期1晚為300個今日出發到日本交流嘅中國中學生舉行送行晚宴。日本亦都有學生日內到上海參加世博閉幕前舉行嘅活動。亞洲電視記者姚嘉欣報導。《華爾街日報》報導，8-9民運領袖之一李錄放棄為股神巴菲特管理投資業務，巴菲特結果另外物色咗一個對沖基金經理幫佢。至於邊一個人最終可以為巴菲特主管佢嘅投資旗艦，成為股神接班人呢？目前仍然未有定案。姚嘉欣再報導。由學運領袖變做商人嘅李錄，近年成為巴菲特投資中國嘅軍師。上個月，巴菲特去深圳參觀比亞迪嘅廠房時，李錄亦都有一齊去。美國《華爾街日報》7月份一份報導，令到李錄成為巴菲特接班人嘅大熱門之一。不過，同一份報章最新嘅報導指，巴菲特同李錄自己都話佢想保持現狀。巴菲特又話：李錄而家賺好多錢，生活過得好好。啱啱過咗80歲嘅巴菲特，物色繼任人嘅問題一直受市場關注。佢嘅投資旗艦巴郡有大概1000億美元資產，管理咁龐大嘅資產並唔容易。巴菲特亦都講明，幫佢打工管理巴郡嘅投資，人工都唔錯，不過好難賺大錢。所以市場一直相信出色嘅投資經理未必會接受咁大挑戰嘅工作。巴菲特而家揾咗一個39歲嘅對沖基金經理庫姆斯管理巴郡部分嘅投資業務，巴菲特自己就仲未退休。庫姆斯喺過去5年管理呢隻基金，主要投資金融類公司。佢最終能唔能夠成為股神嘅接班人，仍然要拭目以待。亞洲電視記者姚嘉欣報導。各位休息翻嚟會同大家報導。台灣當局運送挖泥機到蘇花公路協助搜索，北京團嘅旅遊巴司機證實遇難。部分用嚟裝飾俗稱大眼仔嘅隱形眼鏡，不適當使用嘅話，嚴重嘅可以致盲。精彩紛呈的新生活 G3 已經為您做好準備。中國移動聯手各大手機品牌，精心為您打造多款 G3 手機。現在多款 G3 手機已隆重上市，不換號，輕鬆進入3G 生活。中國移動通信。